大家好，呢條片將會為大家介紹守網聯盟遊戲卡。為咗加強市民對於網絡安全同埋防騙嘅意識，香港警務處網罪科推出守網聯盟遊戲卡。如果你想快啲學識點玩，呢條片就係為你準備㗎啦。首先，守網聯盟遊戲卡有兩個版本，分別係體驗版同埋隨機包裝版。體驗版一盒有180張卡，盒裡面包含一張遊戲墊同埋6個計分器。而隨機包裝版一盒就有10張隨機包裝嘅遊戲卡，盒入邊就有1個計分器。遊戲卡分為5大等級，分別係普通、稀有、超稀有同埋特別超級稀有、極稀有。只有隨機包裝版先至會包含隨機嘅特別超級稀有同埋極稀有遊戲卡。遊戲裡面有4種主要嘅卡牌類型，分別係攻擊卡、陷阱卡、防禦卡同技能卡。每一種都同網絡安全有密切關係。攻擊卡代表住唔同嘅網絡威脅，需要配合陷阱卡先至可以發動攻擊，最多可以同時部署5張，並且係要公開展示，最多可以疊加2張同名嘅卡，疊加之後就會攻擊值加倍。陷阱卡誤入陷阱先至會遭受詐騙，需要配合攻擊卡使用，繼而令你嘅攻擊生效。防禦卡用嚟對抗網上嘅威脅，可以抵擋傷害或者抵擋特定嘅攻擊，最多可以部署1張，部署嘅時候要覆蓋隱藏。技能卡代表當網絡威脅發生嘅時候應該如何應對，其中分為主動擊發或者被動擊發，亦都提供特別效果或者增強防禦。要注意嘅係，技能卡係唔需要部署，直接打出就可以。遊戲戰總共有6個玩家遊戲區，適合2至6人一齊玩。每個玩家嘅遊戲區域包括牌庫區同埋準備區。牌庫區你將進行抽牌嘅卡組，而卡組係反轉睇唔到㗎。準備區係用嚟部署攻擊卡同埋防禦卡，其中防禦卡放喺準備區之後就係反轉睇唔到，只有當你選擇生效嘅時候先至會展示。接住落嚟，我哋睇下遊戲玩法。首先，你需要洗勻你嗰30張卡牌，然後抽取7張作為起始手牌。你同你嘅對手可以通過擲硬幣或者擲骰仔，決定邊一個先開始回合。通過順時針或者逆時針嘅方向進行遊戲。每個回合開始嘅時候就抽2張卡，順序係由上而下咁樣抽牌。回合結束之後手牌上限係10張，如果超過上限就要棄牌啦。遊戲係以輪流回合進行，每個回合抽卡之後有2點行動點可以使用，部署或者替換準備區嘅攻擊卡或者防禦卡，發動陷阱卡攻擊，又或者使用主動技能卡，都會消耗1點行動點。而棄牌、發動被動技能卡或者使用防禦卡就唔消耗行動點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睇下2人對戰示範。回合1，首回合禁止使用攻擊卡同埋技能卡，只係可以部署。玩家 A 喺第一個回合部署咗2張攻擊卡，分別係網上投資騙案同埋網上戶口盜用。到咗玩家 B 嘅回合，佢部署咗1張攻擊卡同埋防禦卡，分別係網上購物騙案同埋雙重認證。到咗第2個回合，玩家 A 就部署咗另外1張網上投資騙案，疊加到準備區嘅同名卡之上，並且配合1張陷阱卡，點擊不明來歷嘅超連結，向玩家 B 發動咗攻擊值180嘅攻擊。如果有多過2個玩家，玩家 A 就可以自行選擇攻擊邊一個玩家。而玩家 B 為咗抵擋玩家 A 嘅攻擊通過提前部署嘅防禦卡，使用高強度密碼同埋技能卡講出3個防騙貼士，令到攻擊值減少咗80點，最終受到嘅傷害只有100點。去到玩家 B 嘅回合，佢使出主動擊發嘅技能卡，與親友分享防騙資訊，抽多咗2張卡。然後佢擊發1張陷阱卡，
網上超低價出售貨品，配合網上購物騙案嘅攻擊卡，向玩家 A 發動攻擊值100嘅攻擊。而玩家 A 使用技能卡，即時使用防騙視伏 App 查證，成功啦，令到對方嘅攻擊無效化，未有造成任何傷害。以上就係首2個回合嘅示範。至於點分勝負，遊戲嘅目標就係保護你嘅生命值，同時盡量消耗對手嘅生命值。如果你嘅200點生命值歸零，你就輸㗎啦。或者當所有玩家牌庫清空嘅時候，最高生命值嘅人呢就勝出。同樣生命值嘅話呢，就比較準備區嘅總攻擊力。如果都係一樣，就並列冠軍。呢一個就係守望聯盟遊戲卡嘅基本玩法。如果想收集守望聯盟遊戲卡，敬請密切留意守望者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 我哋會預告派發遊戲卡嘅活動詳情同埋地點，等我哋一齊成為守望大師。